好高興大家翻到嚟主恩堂喎，我哋又可以一齊喺呢度去用詩歌讚美我哋嘅神。好都邀請大家放低我哋手邊嘅事情，我哋而家呢個時刻咧，可以專心嘅去親近我哋嘅上帝。好邀請大家一齊起立，我哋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我哋一齊用詩歌去敬拜。這是天父嘅世界。這是天父世界，我要側耳傾聽，宇宙唱歌，四圍響應，線上作樂同聲。這是天父世界，我心滿有安寧，樹木花開，蒼天碧海，述說天父全能。這是天父世界，我要側耳傾聽，宇宙唱歌，四圍響應，聖神作樂同聲。這是天父世界，我心滿有安寧，樹木花開，蒼天碧海，述說天父全能。喺詩篇24篇，我哋大家一齊去讀好嘛？1、2、3。地和其中所充滿的，世界和住在其間的，都屬耶和華。這是天父嘅世界，讓我哋咧都願意嚟到天父嘅面前，開口歌頌，去進入天父嘅世界。這是天父世界，笑了將翅飛鳴，新光映輝，百花美麗，頌揚造物尊名。這是天父世界，他愛普及萬千，風吹自從天主奧妙，天父充滿世界。這是天父世界，笑了將翅飛鳴，新光映輝，百花美麗，頌揚造物尊名。這是天父世界，他愛普及萬千，風吹自從天主奧妙，天父充滿世界。這是天父世界，他愛普及萬千，風吹自從天主奧妙，天父充滿世界。風吹自從天主奧妙，天父充滿世界。我哋將掌聲都獻俾我哋嘅神。好，大家請坐。這是天父嘅世界。天父係我哋值得，係我哋可以依靠嘅神，讓我哋繼續用詩歌去親近佢。主，常聽我禱告，陪伴我走過每個黑夜，安慰我，明白我軟弱，輔助我，引領我向前行。來到你跟前宣告，你是我神，我力量，你是我的
山寨，是我保障，是我拯救，你是我唯一的依靠。縱使地改變，高山震動，潮浪雖翻騰拍我，我仍然宣告，你是我的依靠，你是我唯一的依靠。大家一齊祈禱啊！親愛嘅天父，呢個世界係屬於你嘅，無論地和其中所充滿嘅世界和住在當中嘅，都屬於你，我哋都屬於你。求主幫助我哋去學習，我哋去永遠嘅依靠你，因為喺你嘅手中破碎嘅都可以完美。求主幫助我哋用詩歌繼續親近你，向你祈禱，去垂聽你嘅話語。主常聽我禱告，陪伴我走過每個黑夜，安慰我，明白我軟弱，輔助我，引領我向前行。來到你跟前宣告，你是我神，我力量，你是我的山寨，是我保障，是我拯救，你是我唯一的依靠。縱使地改變，高山震動，潮浪雖翻騰拍我，我仍然宣告，你是我的依靠，你是我唯一的依靠。主常聽我禱告，伴伴我走過每個黑夜，安慰我，明白我軟弱，輔助我，引領我向前行。來到你跟前宣告，你是我神，我力量，你是我的山寨，是我保障，是我拯救，你是我唯一的依靠。縱使地改變，高山震動，潮浪雖翻騰拍我，我仍然宣告，你是我的依靠，你是我唯一的依靠。來到你跟前宣告，你是我神，我力量，你是我的山寨，是我保障，是我拯救，你是我唯一的依靠。縱使地改變，高山震動，潮浪雖翻騰拍我，
的依靠，我仍要宣告，你是我的依靠，你是我唯一的依靠。天父，我哋感謝你，你係我哋唯一嘅依靠，因為喺紛亂嘅每一日，係你令到我哋嘅心可以安定，幫助我哋唔會有任何嘢去阻隔我哋同天父你，讓我哋繼續用詩歌去感謝佢。就算多艱苦，感激你在保守看顧，我得享安息，你撫慰我心相處，我依靠你，未懼洪濤風雨。謝謝你的愛，是你的光彩，可使我舉起頭來，你光照我每天，指引我方向，一生也願意為主擺上，求能一世尊重你，誰人可替代？你怎麼可相比？想與你一起，救主多麼美，沒有別個能隔絕我跟你，求能一世尊崇主你，完全所有奉獻討主的歡喜，我的福氣。心想你，一切全為愛着你。謝謝我恩主，就算多艱苦，感激你在保守看顧，我得享安息。心相處，可依靠你，未懼洪濤風雨。謝謝你的愛，是你的光彩，可使我現舉起頭來，你光照我每天，能指引我方向。一生也願意為主擺上，求能一世稱頌你，誰人可替代？你怎麼可相比？我單單想與你一起，救主多麼美，沒有別個能隔絕我。世主崇主你，完全所有奉獻討主的歡喜，我的福氣，我心想你，
感謝你嘅看顧同埋保守。求主悅納我哋嘅敬拜，求主幫助我哋學習你嘅話語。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們。教會咧就每一年嘅近住 Thanksgiving 咧，我哋都有一個叫做 Stewardship Sunday， 即係咧管家嘅月，一同嚟到思想下，即係我哋作為神嘅兒女，同時間咧我都係神嘅管家，神將萬物賜俾我哋，唔單止係享受，亦都係替佢嚟到託管，好好嘅善用，好好嘅使用。咁啊，我今日題目係叫神的物當歸給神。因為咧今日有聖餐，我哋會比較 concise 啲，同埋走得快啲，唔得，但係我哋唔會匆忙，但係會走得快啲。請弟兄姊妹咧思想上面準備一下，跟得上去嚇。好，我哋一齊讀聖經啊！呢個嘅馬太福音第22章第15節，咁你就見到咧呢段聖經咧係講到主耶穌同埋法利賽人一個衝突，一個 confrontation 同埋一啲 conflict 啊，一個衝突咁樣。咁主耶穌在世上嘅時候，如果讀福音書咧，就講到耶穌嘅神蹟奇事啦，佢做嘅工作啦，傳福音啦，又講到耶穌嘅言論。咁第三部分咧，常常講到主耶穌同人哋過唔去喎，衝突喎，係咪？好多人挑戰佢、詢問佢、有盤問佢、有質問佢，好事嚟嘅。不過好感謝神就係咧呢啲嘅盤問啊、詢問啊、質問之後咧，有一個真理咧就攞出嚟。咁啊，成為咗好重要嘅真理添喎！所以咧就有好有唔好啦。佢哋質問，結果主耶穌就將呢個真理闡明出嚟，就顯露出嚟。我哋一齊讀呢一個嘅第22章開始，但一路一章章去讀。備起，當時法利賽人出去商議，怎樣就着耶穌的話陷害他，就打發他們的門徒同希律黨的人去見耶穌，說：夫子，我們知道你是誠實人，並且誠誠實實傳上帝的道，什麼人你都不徇情面，因為你不看人的外貌。咁大家睇個圖畫啦，當然呢個係想像出嚟嘅嚇。咁啊，耶穌咧看出他們嘅惡意，就説啊：假冒為善嘅人啊，你為什麼試探我呢？就呢句説話啊。咁啊就係當然間你見到着白色袍嘅就係主耶穌啦。咁嗰啲文士啊、啲法利賽人咧喺側邊嚟到質問佢啦嚇。咁啊好，再讀落去啊，預備起。請告訴我們意見如何？納稅給凱撒可以不可以？耶穌看出他們的惡意，就說：假冒為善的人啊，為什麼試探我呢？拿一個上稅的錢給我看。他們就拿一個銀錢來給他。耶穌說：這杖和這號是誰的？他們說是凱撒的。耶穌說：這樣，凱撒的物當歸給凱撒，上帝的物當歸給上帝。他們聽見就稀奇，離開他走了。本來呢個情景咧就係要嚟整耶穌嘅，呢個整呢個字即係整佢啊，唔係整蠱，即係整佢啊。咁啊，點知主耶穌講一句説話，成個局咧就顛覆咗，即係翻轉咗翻盤啊！成個翻盤晒，成個局勢從呢邊去到另外一邊。咁啊，佢哋聽見之後都無話可説啊，一個一個咧就離開。咁問題就話，為什麼點解法利賽人咁憎耶穌咧？咁樣嚇，咁好幾次咧想用借刀殺人嘅辦法去除滅耶穌啊，好幾次。咁啊，上述經文咧所記載嘅咧就係一個例子啦。嚟到將耶穌咧推到一個咧進退兩難嘅。咁啊，耶穌咧佢點解咁憎耶穌咧？因為耶穌在佢嘅言行當中咧，佢唔單止係看穿啊。佢哋假冒為善嘅虛偽，耶穌咧更加常常咧係講穿啊！我哋知道咧都係講穿佢本，你知道一般人都係啦，睇穿好啦，唔好講穿啊，係嘛？俾個面嚟咁樣樣嚇，個底唔好露出嚟啊！講睇穿好啦，我知你睇穿，你又知道我睇穿，我知道你睇穿，咁睇穿好啦，唔好講穿啊！人都係咁樣樣嘅，你保住我個鑊，我保住你個鑊咯，即係咁樣樣，通常係咁樣樣。但耶穌咧唔係。耶穌係説穿咗佢哋嘅本相，
因此咧惹嚟佢哋嘅憤恨，所以咧亦都帶嚟種種嘅滅聲嘅行動。有時我讀啲經文嘅時候，講到耶穌好似不近人情，但你必須明白一個好基礎一個事實。如果呢個事實你唔搞清楚咧，你會對耶穌所做嘅嘢咧好多疑問。呢個咩事實咧？鐵一般嘅事實就係神就是愛，耶穌就是愛。所以咧，耶穌所講嘅同埋佢所散發出嚟所有嘅行動嘅基礎係愛，係愛。因此你哋唔好睇個表面就話哇乜佢不近人情啊，又講穿啊，又拆穿啊，又睇穿啊咁樣，就好似一個醫生咁樣樣啊。不如你去睇醫生，我成日都講醫生最近係嘛？咁你將你嘅真相話俾你聽啊。如果個醫生仲同你係好朋友嘅話咧，佢更加將真相話俾你聽添。佢一啲都唔會隱瞞，係咪？因為咧佢想幫助你，所以真相講出嚟嘅時候咧唔係幾好聽嘅，有時好驚嘅，有時好難過嘅，有時好痛苦嘅，但佢必須要話俾你聽。所以你見到耶穌好多所謂一啲嘅令到你好疑惑嘅事情嘅記載又好，問題又好，你記住咧，嗰個核心咧係耶穌就係愛，神就是愛。你初見到佢所講嘅嘢、做嘅嘢，可能好難和諧，好難 harmonize， 但你過後你就知道，原來佢所講嘅耶穌盼望藉著呢一個咁直接嘅 confrontation， 咁直接嘅呢一個嘅對峙，讓佢哋見到自己本相嘅時候，佢哋能夠嚟到耶穌嘅面前，得着耶穌所賜嘅義同埋恩典。係呢個係嗰個嘅背景啊。咁點解咁憎咧？因為光照在黑暗裏咧，黑暗咧一定唔接受光。約翰福音第1章第5節係咪？黑暗卻不接受光，因為福音嘅起點啊就係天國近了，你們都當悔改信福音啊，係咪啊？咁啊呢個悔改之前梗係要離罪啦，要知罪啦。你唔知罪，你唔離罪，點悔改咧？係咪？得個口講啊，唔係啊？但係佢哋唔肯悔改，都唔承認自己係個罪人。咁啊最多就話我哋而家係呢，你知而家好唔中意講咩嘢都係化解晒，乜都化解晒啊嘛。即係最多就話佢係一個喺道德上面比較有挑戰性嘅人咯 ，morally challenged person， 最多係咁講嘅，唔會話佢呢個罪人嚟嘅咁樣樣嚇。咁啊，所以咧有啲人就唔肯悔改咧，有啲人就迴避福音啦，有啲就曲解福音啦，有啲係憎恨福音咧，有啲係化解福音咧，有啲係對抗福音咧，最終咧係要消滅福音。人都係咁樣樣，呢個世界嚇。迴避福音就係話講到有啲人咧就話，叫佢聽福音啦，信福音，佢就話，哎呀，我點得閒信啦啊！我點得閒？等我退休咧，好似我嘅大嫂，佢話等我退休先啦，等我退休咗之後咧，我就信下咁樣樣啊。咁啊好感謝神啦！咁後來佢都信得住，都未退休信得住啦啊咁樣樣。即係想迴避，咁啊得閒之後咧，我就翻教會坐啦，即係咁樣。唉，基督教翻教會係俾啲得閒嘅人去嘅，我哋啲唔得閒噶嘛，揾食噶嘛，係咪？點得閒去咧？即係咁樣樣啊！有啲人曲解福音啦，曲解就話文化侵略啦。以前好早期教啊，呢啲基督教咧係即係好早期啦，喺啲西方世界咧對中國嘅一個文化侵略，因為信仰啊嘛咁樣樣。咁佢哋就叫我哋信耶穌入耶穌教嚇，咁其實唔需要噶啦。西方人咧信耶穌啦，我哋中國人我哋信孔子得噶啦嚇，即係我哋孔教有孟嘅孔孟之説啊嘛咁樣樣。你瓜計啲信耶穌咯，咁我哋又拜孔孟之道，你唔好搞我哋啦。河水不犯井水，你唔好搞我哋啦，即係咁樣樣。佢哋曲解以為耶穌咧係教人，耶穌唔係教人，耶穌係救人。耶穌唔係教人啊！耶穌係救人，當然間我哋話基督教裏邊有好多嘅教導，但係咧目的唔係教你，而係要救你，即係 savior。咁今日好多人咧就想消滅呢一個嘅基督教咧，又話基督教乜基督教物。我講過基督教真係，其實你撇開話，因為有冇神啊，有冇天堂地獄，即係你講現實啲嚟講，基督教有咩唔好啊？教你做一個公民，好嘅公民啊！突然間我哋再講下，好嘅公民，教你應該要納稅，係嘛？做丈夫嘅做好丈夫。好妻子，好嘅老闆，唔好恰你嗰啲員工啊！啲員工咧唔好蝦你個老闆啊！你服侍你嘅老闆，好似服侍上帝一樣啊！你哋做細佬哥嘅咧，做兒女嘅咧，要孝順父母啊！你哋做父母嘅咧，唔好惹兒女嘅氣啊，係嘛？咁啊都係好事嚟嘅，仲要愛你嘅鄰舍，係咪？有需要嘅人你要幫助佢，所以咧基督教乜都係好嘅。其實我都唔知點解啲人覺得咧，即係基督教對社會一個威脅。其實基督教所講嘅係令到整個社會更加嘅安穩、更加嘅結實、更加嘅平穩啊！呢個應該咁樣樣，但係好多人就誤解啦，佢哋曲解福音啦，有啲就憎恨福音啦，因為福音將人嘅本相露出嚟。
咁啊即係惱羞成怒啦，即係惱羞成怒啦，憎恨呢個福音，因為福音將佢講穿咗，將佢廣東話叫踢爆佢，踢爆咗佢，火都扯埋咁樣，就憎恨福音啦。當然有啲人就化解福音啦，化解就話：誒咩勸我哋悔改啫，勸我哋信耶穌咩悔改？你哋都好多罪人啫。嗱，邊個又嗰個基督徒啊，又乜啊？啊呢個嘅傳道人又點樣啊？即係將嗰啲黑暗嘢爆晒出嚟，即係化解你 neutralize 你。你哋唔需要向我傳福音咩悔改啫，你自己悔改先啦，係咪？咪化解福音啦，你叫做係咪？又迴避福音，又化解福音，又憎恨福音，要消滅福音就係咁樣樣啦。呢啲法利賽人就係咁樣，即係對耶穌嘅態度基本上就係咁，要消滅佢，要佢滅佢聲音。其實呢個陷阱嘅原委乜嘢咧？嗰啲人就問耶穌嘅問題：請告訴我們，你嘅意見如何？納稅給凱撒可以不可以？呢個凱撒呢個咧就唔係話個人名嚟嘅，凱撒即係羅馬皇帝，你知唔知道啊？即係個叫 Roman Emperor 叫做凱撒，唔係人名嚟嘅喎，唔係人名嚟嘅喎，即係凱撒咁樣嚇。咁啊，凱撒係羅馬帝國嘅皇帝。納稅俾凱撒，其實係納稅俾政府啫嘛，這是理所當然嘅事。點解嗰啲法利賽人會將呢件行動成為咗個爭議性嘅議題？點解有個議題咧？點解耶穌會掉落呢個幾乎會掉落呢個陷阱？點解會有一個陷阱咧？你解俾我聽，點解行交稅應該嘅？唔使講啦，耶穌咪交梗係交啦，嗱呢個法嚟噶嘛，係咪？有啲乜嘢嘅特別嘅原因令到呢個成為咗個陷阱咧？咁原來咧，羅馬政府咧，即係對百姓咧徵收3種嘅稅喎。一個咧就係土地稅，即係你種嘢啊，你種嘢咧要你嘅農產品啊收成咧要俾10% 俾政府嘅。呢個係少少以前啲帝國啦，即係咩蒼天之下莫非黃土，你聽過未啊？即係話中國以前啲皇帝就係所有嘅中國啊嘅地土啊，蒼天之下莫非黃嘅土啊！你而家耕種係耕我嘅。登喺我嘅土上面喎，你唔使交租啊！即係呢個就係咁嘅意思喎。啊，蒼天之下莫非黃土就係呢個觀念。咁啊，第二種就係關稅啦。而家大家都知道啦，即係關稅，即係針對做買賣嘅人啦。咁第三種就係人頭稅，就叫丁稅，丁一丁二丁個丁稅。丁稅咧淨係 charge 男人嘅啫喎，女人唔需要嘅喎。咁啊，1年交一次，今日就交1日嘅工資。1日嘅工資幾多錢咧？如果用今日嘅 minimum wage 16個半一個鐘頭嘅話咧，1日就8小時就732蚊。咁當然間邊有咁好啊？美國係最好，同你講啊！即係 minimum wage，啲歐洲國家咩盧森堡嗰啲仲好啲添啊，但美國係算好咧。好多國家 minimum wage 5毫紙美金就而家都係，特別非洲嗰度邊有130，邊處有咩16個半啊？啊，真係5毫紙嘅咋，好多國家你知特別啲非洲好多幾窮嘅國家係咪啊？咁啊，但係你要交呢個人頭稅，咁係啫。咁點解都係一個 issue 咧？咁樣嗱，原來咧呢個人頭稅本身咧嗰個象徵意義係大過實際意義嘅喎。猶太人被羅馬政權統治，本來就心不甘情不願嘅，本來就係咁嘅。佢哋喺公元前536年，咁啊南國又冇埋，北國又冇埋啦，即係以前佢兩個國家咁嘛，好似南韓、北韓啊，以前嘅東德西德咁樣，佢咪而家冇咗啦嚇。咁咧，咁佢哋咧就亡咗國之後咧，百姓就有嘅，但係咧佢哋冇政府嘅，冇政權嘅，冇自己嘅土地嘅，但係有自己嘅嗰啲百姓咧仲喺度啊，即係猶太人啲血統仲喺嗰度。咁啊，佢就俾呢一個嘅羅馬嚟到統治。等住你見羅馬有一個好大嘅帝國，即係好似我哋以前讀歷史咧，蒙古帝國啊，由呢一個嘅朝鮮半島一路打到去而家嘅東歐匈牙利，都係即係我哋今日嘅嗰陣時嘅蒙古帝，即係元朝啊，蒙古咁大嘅版圖，全世界最大嘅版圖就係蒙古帝國㗎啦嚇。咁啊喺嗰陣時，羅馬帝國都好大啊，佢環住整個地中海呢一個嘅歐洲啦，然後咧亞洲一部分，然後就北非咁樣，即係圍住整個地中海。咁裏邊好多唔同嘅種族，就包括咗猶太人。所以猶太人咧，以色列人咧係當時嘅少數民族，即係少數民族。用今天嘅話嚟講係少數民族。但佢哋心不甘情不願，俾呢個羅馬嚟到統治。咁啊，納稅俾凱撒咧係一種嘅脅迫情況之下無可奈何嘅行為，個個都要交噶啦。啊，人頭稅又叫丁稅，係一種咧向羅馬皇帝表忠嘅一種嘅行動。即係你交呢個稅咧，係表示話我承認你嘅皇權喺我身上，即係表忠啊，表示我對你嘅忠誠，係一種嘅行動。納丁稅咧嘅象徵意義啊，比呢個實際意義咧更加嘅大。咁好啦，個問題邊度咧？
個問題就係話咧，若果耶穌話好唔好立俾呢個嘅呢個嘅丁稅啊咁樣，你知道佢哋嗰陣時咧，即係唔想立，但係咧就即係佢哋呢件事做出嚟嘅時候咧，佢哋唔想講，都唔想提，都唔能夠推崇呢件事，應該要立嘅咁樣，即係講出嚟，大家都要做噶啦，唔做唔得。不過咧，佢哋唔想講，又唔想提，又唔想推崇。咁啊，每一次提到呢啲嘅時候，都係一種咧傷害同埋羞辱，即係佢哋覺得即係我哋神嘅百姓，竟然間俾人哋奴役，竟然間無啦啦要交呢個丁稅，竟然間無啦啦要承認呢個凱撒係我哋嘅王，係我哋嘅神，幾乎咁上下，佢哋好心不甘情不願嘅。好啦，嚟到呢一處嘅時候，如果耶穌話應該立，咁啊猶太人嘅心中咧就會視耶穌咧係唔係漢奸啊，猶奸。即係猶太人嘅奸細咧嚇，竟然間幫羅馬人嚟到欺壓我哋，我叫猶奸咧，叫猶奸走狗係罪人嚟嘅，唔係一個咧敬畏神嘅猶太人。若果耶穌唔係一個敬畏神嘅猶太人，咁啊就會惹嚟咗猶太人對佢嘅拒絕同埋佢嘅憎恨嚇。你竟然跟你做猶奸係咪？即係厭仔啦，即係臥底啦咁樣嚇。咁啊即係乞人憎啊嘛，係咪？咁啊，呢個係佢哋。如果耶穌話應該立嘅時候，如果耶穌話唔應該立又死喎，佢就會受到咧羅馬政府嘅逮捕同埋判刑，因為你喺度反政府，破壞國家安全。點解你叫人哋唔好納稅啊？你想死啊？你咁樣樣，咁又慘嘅喎。所以耶穌話立又死，唔立仲死，即係進退兩難，就成為咗一個陷阱，就成為咗個困境啊！弟兄姊妹，嗱嚟到呢處嘅時候就係呢個故事嘅高潮。咁啊點咧？咁啊如果以前睇啲片集就係下回分解啦，係咪？咁就睇下一集啦咁樣樣。因為就好慘嘅，已經逼到呢一個眼眉。點咧？我講係又唔係，唔係又唔係，進退兩難，生命攸關，點算咧？即係咁樣樣。咁啊，耶穌嘅應對一句説話咧，就顛覆咗整個局勢。可以話咧 turn the tide， 哇！即係翻面，即係顛覆咗。嗱，一個上稅嘅前級約翰，耶穌就話，佢又攞咗一個嘅銀錢嚟俾耶穌。耶穌話：呢個像同埋呢個號係邊個啊？佢哋話係凱撒的。耶穌講句説話，話這樣，凱撒的物當歸給凱撒，上帝的物當歸給上帝啊！即係凱撒嘅物當歸給凱撒，上帝嘅物當歸給上帝。呢句説話咧顯出嚟就係話，我哋今日作為一個嘅即係 between two world， 或者話我哋今日係一個雙重國籍，一個咧就係我哋而家美國嘅國籍嚇。另外一個就係咧天國嘅國籍，我哋係雙重國籍，唔係話加拿大啊，唔係嗰啲啊，係話美國同埋天國雙重國籍。咁喺呢個嘅雙重國籍嘅下邊，我哋點樣生活啊？點樣嚟到應對啊？好清楚啊！聖經好清楚嘅，呢個冇得唔使懷疑喎。要順服同埋尊敬在上執掌地上政權嘅人，就係政府。有經文嘅喎。經文點講呢？羅馬書13章第6節，保羅話：你們納糧也為這個緣故，因他們是上帝的差役，嗰啲係政府官員啊，常常咧特管這事。第7節，凡人所當得的就給他，當得糧的就給他納糧喎。第紅字啊，當得稅的就給他上稅，當懼怕的懼怕他，當恭敬的恭敬他。呢個係咩咧？係保羅好清楚嘅教導，所以咧我哋話咧，我哋今日會有兩個國家，一個就係美國或者話羅馬啦嚇，一個就係天國。我哋有兩種嘅國民嘅身份啊嘛。聖經話係嘛，你哋要尊敬同埋要順服地上執掌政權嘅人，因為咧佢哋唔係空空佩劍。佢哋今日坐個位，雖然間佢哋唔係基督徒，但係上帝容許佢哋坐嗰處嘅時候，呢一個咧已經係神安排嘅一個咁嘅機制。讓呢一個世界可以運作，如果唔係咧，冇政府狀態都好得人驚，係嘛？咁呢一個政府咧，唔係雖然呢個政府唔係一個完美嘅政治體系同埋一個政權，雖然間唔係完美，羅馬梗係唔完美啦，幾麻煩啊，係咪？又唔係民主，唔係民主政權係嘛？而且羅馬皇帝好殘忍嘅喎，係嘛？咁所以咧，呢個第一個嘅 level， 第一件事。咁第二件事就話，我哋係雙重身份噶嘛。你都要順服同埋尊榮咧，在地上同埋在天上永遠掌權至高嘅上帝。所以呢個 level 更加高啦。第一個就係呢個國家嘅 level， 第二個咧係天國嘅 level，
更加嘅崇高。咁我哋呢一個嘅天國嘅呢個政權咧，就唔係話同呢個嘅世界咧係對立，或者話你只係聽佢，你聽 A 咧就唔聽 B， 就唔係咁樣。呢一句你睇頭先我哋讀嗰一段聖經，聖經都話俾我聽，我哋要信服在地上執掌政權嘅人，因為係上帝所安排嘅，因為佢哋唔係空空配劍嘅，講得好清楚噶嘛。但係咧有底線，有呢一個嘅框架，有框架。若果你觸及底線或者話超越框架咧，我哋就要以神嗰個嘅原則做我哋嘅根據。好似咧《使徒行傳》第4章18節，嗱《使徒行傳》嗰啲嘅使徒咧，耶穌基督復活之後，領受咗主嘅大使命，就在耶路撒冷、猶太全地、撒瑪利亞直到地極嚟傳個福音。但羅馬政府唔中意，用好多辦法將佢哋 curb， 將佢哋滅聲。咁彼得點樣講咧？於是叫了他們來禁止呢個就禁止就係個底線，個底線呢度，個底線同埋框架個邊撞到啦，而家撞到啦，以前都冇咁犀利㗎嚇，即係而家就撞到正。禁止他們總不可奉耶穌嘅名講論教訓人。彼得同埋約翰就話：聽從你們，不聽從上帝，這在上帝面前合理不合理啊？你們自己酌量吧。呢個就係觸及到呢個底線同埋呢一個嘅框架。所謂嗰個 border 嗰個 boundary 喺度有所衝突，所以咧我哋點樣面對政權一方面咧，我哋要根據聖經嘅教導，我哋要信服上帝所安排俾我哋嘅政府。但當呢一個政府與上帝嘅律法、上帝嘅原則衝突嘅時候，撞到底線、撞到邊嘅時候咧，我哋以上帝嘅旨意做我哋嘅歸依。咁呢度話咧。該撒嘅物當歸給該撒，頭先講就處理咗呢個問題啦，即係話政權係神所預備，我哋要嚟到係信服。咁第二件事咧，神的物當歸給神喎。頭先講咗啦，該撒的物當歸給該撒，即係要納稅啦，要順從啦，要尊敬啦，搞掂啦嗰批。咁上帝嗰筆點啊？上帝點搞呢一筆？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日要講嘅。頭先嗰啲全部都係引言嚟嘅啫。而家先係開始講啊，進入嗰個情況嗰度。上帝的物當歸給上帝，我有主題嘅嘛。上帝的物當歸給上帝。上帝的物是指乜嘢咧？係指到世上一切嘅一切都屬於上帝，都是上帝嘅物，包括咗人物、事物、動物、植物、物業、萬物都屬於上帝。我哋嘅奉獻箱咧，你 Building A， 你以前你記唔記得？我哋嗰個奉獻箱前面有一句金句。萬物都是從你而來，係嘛？我們把從你而來的獻給你。萬物都是從你而來。咁咧個問題就嚟到呢度啦。有啲人咧解釋創世記或者去理解創世記嘅時候咧，就成日都問創世嘅次序係啲乜嘢嘢啊？咁中間咧係7日咧 consecutively 係連續7日啦，定係7個時期啊？定係乜嘢？即係問到好多呢啲問題啦。即係點樣開始啊？係咪先有光啊？定先有太陽啊？係咪點解會有咩淵面黑暗啊？即係好多時候我哋會查問呢啲問題。弟兄姊妹，我話唔係，我話咧呢啲唔係冇答案，有答案嘅。不過你首先明白創世記第1章咧，同埋第2章嗰度咧，其實咧係創世詩嚟嘅。即係嗰陣時係冇文字嘅，即係創世故事咧要透過歌仔，即係唱歌仔，透過詩歌一路傳落去。所以我哋細個嘅時候都唔知乜。唐詩都冇乜真係攞嚟讀㗎嘛，但係就識讀嘅喎，即係床前明月光，如是地上霜，即係都識背嘅喎，係咪？因為啲歌容易傳落去啊嘛，係咪？有啲又話你咩落街冇錢買麵包呢啲，唱緊大女花嗰啲咁樣，即係你冇聽過成首，但係你成日都聽呢啲歌，啲聽歌咧就傳落去㗎嘛。所以創世記咧係歌仔嚟嘅，係我哋叫做史詩啊，史即係歷史嘅史，詩咧係詩歌嘅詩。點解咧？方便傳落去。嗰陣時唔係有文字啊、咩書啊、咩電腦乜都冇噶嘛，要傳噶嘛。最快嘅辦法、最好嘅辦法、最有效嘅辦法，變做歌仔。好多嘢都係㗎，你哋唱時代歌都係成日都好擺喺口裏邊㗎，係咪？因為易上口咪，一路傳落去。咁當然間咧，佢哋所傳落去嘅唔係單係歌嘅，係裏邊嗰個內容嘅嚇。咁所以咧，你記住啦嚇，《創世記》第1章、第2章咧，佢所講嘅唔係上帝如何創造呢個世界。我咁講嘅時候唔係話冇得解釋，有得解釋。不過佢重點唔係講你 how 如何，係話俾你聽邊個創造啊？唔係話無端白事石頭爆出嚟，
亦都唔係咪 Big Bang Theory 呢個大爆炸論爆出嚟，唔係，係上帝耶和華，即係舊約聖經Yahweh耶和華創造嘅。咁咧佢創造嘅時候就等於佢擁有，即係我創造就係我擁有。所以你印到呢個詩篇24篇呢一個觀念啊，就印落咗喺猶太人嘅心裏邊。猶太人嗰個嘅理解同我哋中國人理解唔一樣。猶太人面對呢一個嘅創世記嘅理解就話：誰擁有呢一個世界？誰擁有萬物？我哋就問萬物點嚟㗎？咁樣唔係嘅，係誰擁有呢一個萬物？呢個萬物嘅主宰係邊一個？嗱，呢個就係咧猶太人對呢個舊約嘅創世記第1章、第2章嘅理解。佢係擁有一切，所以咧嚟到詩篇24篇有好多篇咧，你發覺係回應創世記所講嘅嘢係咩咧？地和其中所充滿的，世界和住在其間的，都屬耶和華。就回應咗創世記第1章、第2章嗰個 main theme 喺呢一處啊，世界其中所充滿的啊，都係屬於耶和華嘅。所以咧，你所擁有嘅一切今日都係上帝喺今生讓你託管嘅啫喎。啊，從呢一個嘅人嘅壽命嚟講啦，係咪啊？我哋話係我嘅咁樣，係你㗎，又都係你會 expire 嘅喎，係咪？你會 expire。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咧，即係香港買樓咧有個年期嘅喎，即係呢個年，即係大陸係好似70年係咪？有邊個從大陸弟兄姊妹解釋啊？係咪70年啊？哦，記住喎，大陸買嗰個70年嘅啫喎，我唔知點啊。咁啊，跟7年之後點啊？啊？再買過啊？再續過啊 ？OK 啊，因為以前香港就999啊，香港啲地啊，以前我細個嘅時候啊，即係999啊，即係仲長過97嘅，唔知點解啊？因為佢 assumption 就係話香港就割咗俾英國嘅，即係香港割咗俾英國，九龍新界就租俾英國，係咪？知唔知啊？你哋？即係香港咧，其實一部分係割嘅，一部分係租噶嘛，係咪？不過咧，佢收翻個租嘅時候咧，就順便攞埋啲割嘅。嗰陣時係俾你強硬搶過嚟嘅啫嘛，係咪？梗係睬你啦，梗係咪？梗係攞翻嚟啦，係咪？喪權辱國嗰陣時，清朝啊。咁啊，其實我哋人都係，你就算俾你啦，70年你都唔係一定有咁長命啦，何況9999999年期咧，更加冇啦，係咪啊？所以我哋喺呢個世界都係暫時擁有。啲人就話咩話不在乎天長地久係嘛啊？我話只在乎咩曾經管理下啦，冇曾經擁有都唔係你嘅添啊！我不在乎天長地久，我只乎曾經擁有過咁樣，俾你過癮下咯，俾你開心下啦。一陣間你又冇嘅咧啊！乜嘢都係曾經管理下嘅啫嚇，所以我哋唔係 owner， 係受託嘅啫。係保護嘅，我就加多個字，我就用呢個中文叫做管護者，唔係管理。管理好似呢一個嘅經理咁樣，兇神惡煞咁樣。管護你有啲溫度喺裏邊。我管護呢件嘢，我有個怪癖啊！我同弟兄姊妹承認啊，我住酒店咧，走之前咧，我就執得好乾淨，廁所都幫佢執埋，真係嘅，抹乾淨晒。唔知點解咧？我咁幾廿年嚟都係一個怪癖。其實佢應該俾翻啲人工俾我。我就覺得呢個房屋唔係我嘅，即係人哋我走都係應該好整翻乾淨。其實我批咗噶啦嘛，係咪？但唔知有呢個怪癖咧，執到好乾淨嘅喎。我幾乎嗰條紙帶擠喺廁所上面嗰條馬桶嗰度咧，即係好似洗乾淨，幾乎可以做到呢步啊！真係抹得咁乾淨。咁我仲擠翻啲 tips 喎。我住酒店我一定俾 tips。即係啲小費嗰度嘅，即係我習慣咗咁樣樣。咁啊，我覺得呢個唔係我嘅嚇。我有另外一個心理，呢個唔係怪癖啊。有時咧，我記得有一次即係幾年前啊，阿 Candy 我大女咧，同我大女婿咧就去到佢哋慶祝佢哋結婚，即係10幾週年咩紀念啦，去意大利玩幾日咯咁樣，幾日喎。咁啊叫咗我哋上去啊，滴咗我哋上去，咁啊幫佢睇細路哥咁樣樣。哦，唔係的我去意大利啊，的我去佢屋企啊。咁啊幫佢洗細路哥，咁佢哋可以去玩啊嘛咁樣。咁我好樂意嘅，因為我哋細路啲孫唔喺我哋側邊啊嘛，所以難得有機會，我非常開心嘅。但開心還開心喎，一去到嘅時候壓力好大嘅。唉，你問下林師母就知，我真係好驚佢哋跌親，好驚佢哋冚親，好
好驚佢哋咧肚痛啊，好驚佢哋食錯嘢，好驚佢哋啃親。哎呀死啦！我啃親點樣啊？嗰時呢支首歌可以啃親噶嘛，好驚，唔知點解啊？咁啊，我對我3個細路哥都冇咁驚喎，粗生粗養嘅啫喎佢哋。但對孫咧就唔知點解零舍緊張喎，真係我連發惡夢啊，都瞓到佢跌親啊，真係跌親啊！咁啊好驚，咁我諗點解會有呢個心理咧？咁樣我應該去參加我哋國語堂咪嗰個國語堂咪有一個叫做祖父母主日嘅，即係祖父母嘅課程，我應該去參加下，應該點解會有咁怪嘅心理咧咁樣？後來我諗一諗咧，因為咧3個細佬哥咧都係叫做自己嘅咯喎，但係咧嗰3個孫咧係我個女同埋女婿嘅，即係特別驚嘅，即係我係幫人哋管護住啊嘛，即係管護住咁樣。咁啊呢個心理好定唔好，啱定唔啱，我唔想研究啊。不過問題就係話，對於人哋託俾你嘅嘢，你要零舍小心啲。咁對於就好似酒店嗰啲咧，我嘅書房就冇我執得咁乾淨。酒店執好乾淨，我書房就立亂啊，係嘛？即我真係覺得話書房係我自己㗎嘛，嗰個酒店係人哋㗎嘛，執乾淨啲，即係咁樣樣啊！哎呀，有啲細路哥唔係我生㗎嘛，係我女㗎嘛，係要小心啲，唔好整到有啲咩問題發生。即係其實呢個都係好，就話我要好好啲去管護住神所託俾我哋啊！呢個世界都係咁樣樣嚇，管護住我哋嘅家啦，我哋嘅家庭啦，我哋嘅教會啦，甚至我哋呢個地球啊！呢個地球，所以呢個地球呢個環保嘅意識咧，環保嘅意識唔係話 Mother Earth 啊，呢個地球媽母親啊，唔係。環保意識就係我哋係呢個地球嘅管護者，應該好好地去管護住呢個地球。所以我哋有呢一個叫做呢一個環保嘅觀念，即係環保觀念都係從聖經而嚟好似管理看守伊甸園一樣。因此咧，我哋唔可以隨己意亂用上帝的物。上帝咪就係一切啊嘛，就係你今日所有嘢都係上帝，你唔可以隨便亂用。咩唔得啊？哎呀，我年尾嗰時候我窮到窿啊，窿到窮啊！我今日所擁有嘅嘢，我屋企啊，我啲財富啊，我啲現金啊，我啲股票啊，乜啊，全部係我賺翻嚟嘅。所以有時我哋嘅心理就係話，我賺翻嚟嘅就可以，我有權去點用啦。唔係喎，係你賺翻嚟啫。但係聖經話咧，賺資財嘅能力都係神俾你嘅喎。賺資財嘅機會都係神為你預備喎。如果有機會但冇能力又唔得，你有能力冇機會又唔得。你有機會有能力有呢個嘅 opportunity 都係神所俾你嘅。所以呢個一切都係嚟自神。唔係啊，個仔係我生㗎。你生佢軀殼出嚟咧，上帝將生命俾佢喎，係咪啊？你就生個軀殼出嚟，但上帝將生命同埋靈魂賜俾佢。如果唔係嘅時候，佢都唔係一個正常嘅人喎。弟兄姊妹係咪？所以你唔好話我可以隨便照我意思去用，我中意用幾多就幾多啊！我中意抌就抌，我中意廢咗就廢佢，唔啱嘅。呢個思想唔啱。你係管理者，你唔係擁有者，你係管護住神所俾你嘅一切。你唔好以為呢啲係我嘅，唔係你嘅，係神交俾你管住。同樣喎 ，the flip side， 另外一邊亦都唔可以隨己意唔用喎。頭先話隨己意亂用唔啱啊，隨己意唔用都唔啱喎，隨己意囤積都唔啱嘅喎嚇。咁你知道一件事嚇，一樣東西啊要被使用咧，佢先至係有用，佢先至有價值嘅。若果呢一個東西你唔用佢，佢就係一件嘅陳列品、裝飾品同埋藝術品，係嘛？放個説，你諗下係咪啊？一個東西你必須要用佢，佢先至有用。哎呀，佢真係有用啦咁樣。譬如咁講啊，你話哎呀呢個10項全能嘅罐頭刀，哇好多啲乜嘢古靈精怪啲 gadget 裏邊咁樣，咁你就放在呢一個陳列室嗰度咁樣，係好有用㗎，好有你要用嘅先有用喎，你擺喺度就係陳列品嚟嘅啫喎，係裝飾品嚟嘅啫喎，係藝術品嚟嘅啫喎，除非你去用佢咧，係嘛？所以咧唔可以囤積，都唔可以唔用上帝嘅物。有一日我哋面對上帝嘅時候，上帝問：我俾你嗰啲嘢，你真係邊度啊？咁樣。多謝上帝俾我咁多嘢，我放得好好地啊，冇用過嗱，乾乾淨淨、新新淨淨俾翻你咁樣，就好似嗰個領咗1000銀紙嗰個嘅僕人係嘛，將嗰啲嘅1000兩銀紙就唔好，我驚蝕本啊，所以我擠喺呢個嘅埋咗呢個土地下邊咁樣，呢個唔得，唔係在乎你擁有幾多，你用咗幾多，你用咗幾多，你善用咗幾多，一生當中神唔係問你擁有幾多。上帝問我哋：你善用咗你嘅生命，
你點善用你嘅時間？你點善用你嘅恩賜？你點善用你嘅機會？你點善用你嗰個嘅才幹？神問呢個問題，唔係你有幾多啊？今日你知我哋咧人好中意咧有幾多咧嚟到係炫耀自己咁啊！我10種恩賜啊，10種啊，你咧2種渣啦，我10種啊咁樣。神唔係問你有幾多個恩賜獎賞俾你，你有冇用呢啲嘅恩賜？唔係你有幾多恩賜。嗱，今日如果弟兄姊妹你仲以你自己嘅恩賜又好、才幹又好、機會又好等等，而你都係向自己炫耀啦，唔好向人炫耀啦嚇。向自己嚟到係安慰啦嚇，唔好向人安慰咧，都係錯，都係死啊！都係死啊！所以咧，要善用上帝所託管的物啊，為上帝嘅榮耀，為上帝為人嘅需要，為教會嘅需要，為上帝嘅國度好好管理，有智慧、有信心嘅嚟到係使用。上帝嘅物包括咗咩咧？財物啦、時間啦、才幹啦、恩賜啦、機會啦、地位啦、影響力。弟兄姊妹，我哋話，哎呀，地位同影響力好似好驕傲咁樣，哇，咁俾人提升咁樣。如果你升職，我恭喜你啦。你影響力越大，我都恭喜你。但係咧，你有冇善用呢啲嘅機會，善用呢啲嘅地位，或者話呢一個嘅影響力係肥己咧？肥啊！定一話咧係貢獻俾神嘅國啊！我哋梗係肥己先啦，係咪咁樣？咁變咗我哋就係一種屬靈嘅黐肥，咁啊好慘啊嚇！再睇下。上帝嘅物係乜嘢咧？嗱，呢度嚟到嗰個重點呢度啦。因為咧，耶穌話凱撒的物當歸給凱撒，點解啊？佢攞住個錢幣嚟講，個錢幣上邊有凱撒嘅像喺度啊。所以咧，呢一個錢幣咧係屬於凱撒嘅。再睇今日喺你嘅身上，亦都有上帝嘅形象喎。即係話咧，你諗下，你就係一個錢幣啊。頭先嗰個真嗰個錢幣就係凱撒嘅，而家你呢個身體嘅錢幣，你呢個生命嘅錢幣咧，有上帝嘅像喺上邊喎。所以咧，若果凱撒嘅錢幣屬於凱撒，之後你咧都係屬於上帝，即係你咁樣嚟到係做一個對比，係咪？一個類比，神的物當歸給神係咁嘅意思。神的物當歸給神，即係咁樣樣啦。呢考過一個掘出嚟嘅嚇，即係凱撒嘅像。創世記1章27節點講？上帝就照住自己形象嚟造人，那是照着佢嘅形象造男同埋造女。以弗所書第4章24節，且穿上新人。呢個得救之後啦，因為咧初就係有神嘅形象，後來就被污染咗啦，墮落咗啦。後來神恢復翻呢個形象，係比以前嗰個更高超。以弗所書4章24節，穿上新人。呢個新人咧係照上帝嘅形象做的。呢個形象咩？有真理的仁義同埋聖潔嘅特色喺呢個像嘅上邊，所以我就話咧，今日如果諗下，我同你都係一個像，一個錢幣。呢個錢幣有個像啊嘛，以前我哋香港就知啦，以前細個英女王啊啲係咪？即係而家係咩咧？係上帝嘅形象在我哋嘅身上，上帝就照着佢自己形象造人、造男同埋造女。咁咧，今日個問題咁啦。呢一個嘅像咧，呢一個嘅像啊，本來係屬於我哋，本來屬於上帝，但係今日我哋非法霸佔squatting 唔係踎意思，即係非法霸佔。今天好多人強行非法霸佔上帝的物，咁咩叫做非法霸佔咧？就係一切嘅事情咧，都照自己嘅意思去做，隨着心中所喜好的去行，沒有察驗咧何為上帝純全可喜悅嘅旨意，即係問都唔問，因為我哋嘅心理狀態就話我嘅，所以問啊，係嘛？譬如話我有個車咁樣啊，個車我噶嘛，你睇個 registration Albert Lam 啊，係嘛？梗係我噶啦，我揸嘅車去邊度邊，即係越發到呢個車唔係我嘅喎，原來第二個我要問過佢嘅喎，咁樣就係呢一個就係嗰個心態上邊嗰個轉變。非法霸佔就係話你做一切事嘅時候係照一己之意。問都唔問上帝，冇求問上帝，冇諗過上帝嘅原則，冇諗過係咪上帝所喜悅嘅咁樣樣，隨着心中所喜好的去行，沒有察驗何為上帝純全可喜悅嘅旨意。有一個人咧就開音樂會啊，彈琴，彈得好好嘢，彈完之後咧，全體企起身鼓掌，啪啪啪。咁啊，應該嚟講就係呀，真係咁開心咁樣。應該嚟講，我話佢係笑到棚牙甩咗啦，係咪？咁多人全體話笑啊，但佢唔敢笑。好驚，點解咧？
因為佢師傅唔企起身，坐喺嗰度，全部都企，係佢師傅唔企，佢就覺得咧，我呢一關過唔到師傅嗰關，即係大家都覺得好開心，但係個師傅話有問題，你彈得有問題咁樣。今次相反嚟講咧，喺我哋做人嗰度咧，有時咧全體都唔企起身，但你個師傅企起身鼓掌，譬如咁講啊，就夠咯喎，係咪？因為你俾你嘅師傅認可你嘅生活。今日好多人咧就係我哋都係即係 people pleaser， 我哋即係爭取人全部都企起身，主耶穌唔企起身，有咩用咧？但相反嚟講咧，有時有一個情況就係主耶穌企起身，眾人都唔企起身 ，OK 嘅。有時都會咁樣樣嘅，係咪？得主耶穌為你鼓掌，但係其他都唔鼓掌都 OK 嘅。呢個就係嗰個土主嘅喜悅，即係我哋所謂呢一個嘅非法霸佔嘅時候，我做人做事原則係要邊個企起身通你鼓掌？係眾人啊，全世界啊，因為真係主耶穌覺得你欣賞你，為你鼓掌。咁啊，我喺菲律賓生活過嘅時候咧，菲律賓嗰啲經濟底層嘅人好多嘅。咁佢哋一個習慣咧，就政府都好無奈，就好多啲所謂經濟底層，講清楚啲就係窮人咧，就好多時候咧就非法霸佔，即係咧政府工地又衝入去，一晚就起10間屋啊，10間屋啊，當然係紙皮屋啊、鐵皮屋嗰啲啦嚇，咁啊就得喺嗰度啦，就話係我噶咯喎，即係宣佈係我噶咯喎咁樣喎。咁有時啊用咗私人住宅添啊，即係唔係住宅，即係私人土地都攻入去喎。咁啊趕唔走噶咯喎，因為佢哋好大片呢啲人啊嘛，一陣同你對抗啊，又打交啊，攞支棍出嚟同政府打過啊，即係咁樣，好麻煩嘅。咁啊政府就會叫佢哋走，就賠償俾佢哋，賠償啊！即係佢搶你啲嘢，霸你啲嘢，你叫佢走，佢要你賠償俾佢，即係呢啲事就見怪不怪，即係菲律賓好多呢啲情況。咁啊，即係非法霸佔啦。有時我哋真係非法霸佔。其實咧，我哋今日要將神的物當歸給神，咩意思啊？今日咧，你要將你嘅生命嘅主權啊交還俾上帝啊，唔係奉獻俾上帝。你要經歷咧，讓上帝完全擁有你嘅恩典啊，即係擁有你嘅恩典啊。咁啊，頭先我話即係一切都係屬於神嘅。咁啊，特別咧喺呢個嘅金錢啊呢方面咧，我哋特別要注意啊，所以你好放心啊。咁啊，好多時候咧，我哋喺呢啲嘅主權上邊咧，就係特別喺呢個錢財上邊咧，我哋要小心啲啊。咁啊，你必須明白就係咧，佢係一位極為慷慨嘅上帝。你睇羅馬書第8章第32點講：上帝既不愛惜自己兒子，為我們眾人捨了，豈不也把萬物和他一同白白嘅賜俾我哋咩？即係上帝啊！頭先我話頭先我話咩？我哋一件事好緊要一個基礎，個基礎就係神就是愛啊！即係耶穌同嗰啲法利賽人辯論嘅時候咧，話耶穌都好似好硬咁樣。但你記住，耶穌唔係搞事嘅人。耶穌所做嘅一切，甚至同你對抗嘅時候，嗰個嘅根基、個基礎嘅核心，神就是愛，出於愛。咁啊，呢度都係羅馬書底下，神點愛我哋？佢既不愛惜自己嘅兒子，為我哋眾人捨了，豈不把萬物和他一同白白嘅賜俾我哋咩？咁啊，廣東話就叫咩咧？廣東話出得兩啖都唔爭你4兩啦。即係廣東話咁講係咪？我俾2啖嘢，2啖米俾你，咁我俾得4兩，算啦，俾得4兩俾你啦，係咪？2啖都肯出，何況4兩咧？即係你廣東話咁講法，出得嗰2啖就唔怕嗰4兩啦，即係咁解。上帝既然將佢兒子賜俾我哋，更加豈唔會將萬物賜俾我哋咩？咁樣我記得咧就學呢個功課咧，我就係好多年前喺菲律賓嘅時候咧就上堂喎。咁啊係牧師，全部都牧師嚟嘅，全部牧師嚟嘅。咁啊上堂嘅時候咧，嗰次咧就我揸車落大雨有水浸，所以我遲大到入到教室嘅時候咧，遲咗成30分鐘，好唔好意思。咁咧嗰個老師咧就突然間爆一句説話出嚟嚇鬼死我。佢話咧我哋學校有一個新嘅規矩嚟懲罰嗰啲咧遲到嘅學生。我有冇搞錯啊？當個細路哥咩？又唔係我想遲嘅，即係咁都有冇搞錯啊？即係罰，即係咁到罰企咩？即係咁樣樣啊？咁佢點講咧？佢話點樣罰佢哋咧？咁樣樣，因為佢都臨場入嚟，咪 Albert Lam 入嚟啊嘛。我哋咧就用呢本聖經啊，送俾佢作為懲罰咁樣。我一睇，哇！本聖經好靚嘅喎，咁啊係闊邊聖經嚟嘅，即係闊邊，即係話好多 wide margin， 係方便啲牧師咧預備講道嘅時候咧，將啲筆記寫喺側邊。即係嗰陣時呢啲聖經好少有嘅，係特別訂製嘅。我俾我話係啊，俾你，我要懲罰你啊嘛，俾你咯咁樣樣喎。呢個懲罰嚟㗎，係啊，懲罰嚟㗎咁啊。
咁原來咧就咁嘅。我入嚟之前咧，呢間學校咧就送俾每一個同學咧一本呢啲聖經嘅，即係佢哋個個有噶啦。嗰本本來就係我嘅，不過咧佢唔俾得咁輕易，佢故意咧威嚇下我，令到我咧鼻哥窿都冇肉啊，係咯罰我就俾本聖經俾你啦。我話嗰次我突然間就感受到真正明白咧呢個嘅約翰福音3章16節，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啊！本嚟個滅亡噶嘛，竟然間唔使滅亡仲反得永生，即係我對呢一個神嗰個 generosity 嗰個嘅慷慨有更深嘅體會咯，係嘛？即係好似有人得罪你，你唔單止赦免佢，今晚嚟我屋企食飯啦我敢唔敢去咁有落毒啊？唔係啊，唔係真係嘅，請你食飯咁樣啊！弟兄姊妹，慷慨嘅上帝，同埋呢位神咧係豐富嘅上帝。有好多時候咧，我哋咧應該做嘅嘢唔敢做，因為我哋覺得，哇！如果我咁做嘅時候，咁我咪蝕本，即係咁樣樣啊！聖經點講啊？因為樹林嘅百獸係我的，上帝講，千山嘅羊牲畜也是我的，山中嘅飛鳥我都知道，野地嘅走獸我都係屬我。哇！我若是飢餓，我不用告訴你，因為世界和其中所充滿的都是我的。有邊一個首富，全世界首富咁講呢句説話？全世界都是我的嘅。Elon Musk 都唔敢講呢句説話啦，係咪？全世界都係你嘅，點敢講呢句説話？你只係一部分，少少一部分啫嘛。世上和其中所充滿的都是我的。所以咧，今日我哋見到好多人咧，就即係咧驚冇咗，即係驚咧神唔供應。所以咧，我哋對於一啲嘅喺金錢上邊啊，同埋一啲嘅比較上邊咧，我哋咧就好失敗，好失敗。譬如話金錢同埋健康啦，咁啊，我哋好多時候都係因為辛苦啊嘛，細個嘅時候、年輕嘅時候要顧家啦，要揾食啦嘛，咁我哋就用呢一個嘅健康咧去換財富啦，即係話一日做18個鐘頭，做到死為止，係嘛？就係兼職幾份嘢啊。咁啊，我哋用健康嚟換財富咧，但係到咗年紀大嘅時候，問題出現啦。我哋想用翻呢一個嘅財富做換翻啲健康咧，又換唔到喎，冇得 reverse 嘅喎，係咪？你用健康，你用健康去換財富咧 ，maybe 可以，但你調翻轉又唔得嘅喎。你俾好多錢，醫生就話我對唔住，我盡得力嘅咯喎，係嘛？冇辦法嘅咯喎。健康比金錢更加嘅重要啦，係嘛？好似我哋有時即係我哋咧習慣咧，即係習慣咗好慳啊。咁咧啲嘢咧，即係雪櫃咧2個禮拜都唔抌嘅，攞出嚟再食多次咁樣嘅。咁啊啲係啦，啲水果又係啦，哎呀爛啦，咁就又唔捨得食，又唔捨得抌，要慢慢消化佢咁樣啊，慢慢食啦咁樣。咁啊個老公就想食個水果，咁有新鮮嘅有爛嘅，咁啊梗係食新鮮㗎啦，係嘛？咁老婆唔得，嗰啲唔得啊！咁嗰啲爛嘅邊個食啊？咁啊點啊？食爛嘅先啦。咁嗰啲好嘅咧都未爛，等爛先食啦咁樣喎。咁咧我哋將呢一個咧，本來係呢個係神嘅殿嚟噶嘛，係嘛？聖經話咧呢個係聖靈嘅殿嚟噶嘛。我聖經鬧主耶穌鬧嗰啲人咧就咩？將聖殿係變做賊窩、賊窩係嘛？你係將聖殿變做垃圾桶啊！將嗰啲嘅我哋叫做潲水啊，香港咪叫潲水桶嘅以前，即係餵豬嗰啲咧，就倒晒落去咯，垃圾倒晒落去咁樣。咁你下邊嗰個咩原則咩 principle？ 你個 principle 就係話健康唔緊要啊，錢緊要啊，食死罷就嗰啲咁嘅，即係咁嘅諗法咯。食死罷就怕咩啊？慳得覺得啊慳啦，即係咁嘅樣啦。咁啊慳翻嚟做咩啊？火葬平啲咯，即係咁樣樣咯，係咪？啲價值搞到亂七八糟，亂晒。聖靈嘅殿唔可以變做咩？呢一個嘅殿唔可以變做賊窩，你好明白啦，係嘛？唔可以做買賣，唔可以乜，唔可以乜，唔好兌換銀錢。但你可以將個身體變做咗一種嘅一個垃圾桶咁樣，潲水桶咁樣樣喎，倒晒落去咁樣樣喎。你唔好忘記喎，管家都管埋你個身體嘅喎。呢個身體嘅管家，你好啲管理嘅身體。呢個身體唔係你嘅喎，係神嘅喎，係嘛？要好啲管啊！咁和睦好多時候，我哋為咗呢一個嘅少少嘅錢，兄弟姊妹、親兄弟姊妹手足同胞都反目無情，即係少少錢就反目無情啊！人格咧，有時犧牲人格呢度攞嘢，嗰度偷嘢，都係咪？即係為咗錢嘅緣故咧，即係犧牲好多嘅原則咁樣。
呢啲係咩咧？呢啲係一個錯誤嘅比較。第三件事咧，我講呢度就結束啦。所以咧，面對金錢嘅時候，應該養父母就養父母，應該奉獻就要奉獻。兩種錢你唔可以收，你唔可以慳㗎。一種你就孝順嘅錢，係嘛？係嘛？因為我老母對我唔好咁樣，唔好一件事你要對佢好。有啲人話我老母對我時冇差㗎咋咁樣，唔係啊，佢係你父母，你要顧佢㗎喎。即係養父母嘅錢唔可以慳。第二咧，奉獻嘅錢你唔可以慳，因為咧你見到咧，即係神嘅家有對比，神嘅家有需要，你嘅家都有需要，你嘅父母有需要啊。神家裏邊，我哋所謂我哋嘅神，當我哋嘅天父啊，係嘛，都係有呢一個，唔係需要，而係你要尊榮佢咯，你要尊榮佢嚇。但係咧，我哋咁做嘅時候，你話咁會唔會啊？係咁啊，我同你保證咗咧。第一咧，神咧係慷慨嘅神，好慷慨嘅，你放心。第二咧，神好豐富，有啲人慷慨唔豐，有啲人慷慨但係唔豐盛咧，明唔明啊？係啊，我好想幫你啊，冇錢咯。咁有啲人話我有錢，我又唔幫你啊。即係佢有錢，佢係孤寒嘅，孤寒有錢佬，即係又要有錢又要慷慨，唔係好多人有㗎咋，係咪？又要慷慨，又要有資源幫助你。我講一個見證咧，咁就嗱，佢會照顧你嘅需要，亦都會照顧你兒女嘅需要。唔好為兒女過分囤積、超前準備。我哋叫做咩啊？係咪？超前準備啊！哎呀，我真係見過有一個弟兄啊，老人家幫個孫買墳地喎。佢自己80幾歲啊，我哋我買你幾幅啊？買29幅。我點解？我成20幾個孫啊，有咁樣喎。你孫幾多歲啊？3歲咯，咁樣喎。唉，我真係暈低咁滯啊！我諗住成家瞓晒啲樹啊，咁樣啊！我使唔使啊？佢哋移民晒㗎啦！佢哋嗰代嘅時候中意跳海㗎，唔中意喺度㗎。啊，中意喺海裏邊咧，就係喺度咧同啲魚一齊㗎啦。海葬啊、水葬啊，你仲同佢哋整個墳土葬俾蟲咬，即係咁樣啊！你好天真咯，幫個孫買墳地，29幅啊，29幅啊！我成間立志瞓晒啲樹啊，好親啊咁樣。我15歲開始學習十一奉獻，到如今仍堅持呢個操練。我什麼好處都不缺啊！如果我身體唔好咧，唔係因為冇得食，係我自己照顧唔好啫，唔係因為冇得食，唔係啊，可能食得唔應該食嘅嘢啦啊，身體唔好，就唔係冇得食嘅。弟兄姊妹，前幾個月啦，我有個牧師朋友，其實我係學生嚟，差唔多學生，佢上過我堂啊，我嘅神學院教書啊嘛，教啲線上課程，咁佢上過我堂。咁啊識得佢啦，咁後來佢就知道佢離開間教會，咁就轉咗間新教會，但佢仲未有身份嘅喎，未有身份。嗰個教會請佢之後就話：你必須有身份，我哋先請你。咁佢吊位半空，兩個細路哥仲讀緊大學嘅，啊又要交 mortgage 嘅，咁啊嗰啲薪水又慢慢就冇㗎啦嘛，係咪？咁我都成日為佢禱告，我差唔多一個禮拜都問一問佢點啊，攞嚟未啊？嗰個簽證得未啊？得未？我差唔多每個禮拜問佢為佢禱告，我好掛心佢呢個弟兄啊，大陸嚟嘅。喺深圳，以前喺深圳侍奉呢位，即係唔係廣東人嚟嘅，咁佢即係好弟兄啦，好單純。咁我都為佢擔心，咁我知道我冇乜能力幫佢，但我想表示一啲支持。嗱，我好少講呢啲見證，我好想講埋啲銀碼嘅，但係咧你唔好怪我講啲少少，因為咧呢個見證我都同銀碼有關係嚇。咁我就寄張支票俾佢，即係500蚊，即係話你呢個唔係幫到啲乜嘢，好少事好少事。不過我希望你知道咧，就係神與你同在。即係見到少少嘅嘢都係神都係顧念你嘅，你放心咧，你啲地方你唔好驚啊，一定要堅持落去。我鼓勵佢。咁佢收到之後，佢話：林牧師多謝你啊！啊，我會咧將你呢個支票咧當做書籤啊，即係聖經嗰度啊。你唔好當書籤啊，你用咗佢話，你唔好你快啲 cash 佢，你唔好當書籤啊。我第二張幾張書籤俾你啦，你攞 cash 佢。咁後來佢俾我逼兩逼嘅就真係 cash 上張 check 啦咁樣。咁好感謝神啦！我只不過咧係想俾佢鼓勵嘅。即係其實幫唔到佢乜嘢，好少錢，俾個鼓勵就話神與你同在咁樣。咁啊過幾日兩個月之後，咁我去一個嘅叫做一個嘅退休會講道咧，係一個義工嚟嘅，即係冇報酬嘅，係佢純粹幫佢哋。咁啊30幾個牧師係我做講員，另外一個牧師做講員啊，我哋兩個拍冷檔啊咁講道。咁可能有一位姊妹咧就得到幫助。咁啊有一日就嚟喺營會裏邊就攞張支票
俾阿林師母㗎。林師母，我有感動咧，將呢筆錢咧，即係少少啲錢啊，奉獻俾你同阿林牧師啊咁樣。咁啊，佢就喺個支票寫到我個名。咁佢寫咗啲漢語拼音。咁你知我個名唔係咩林祥遠咁樣噶嘛？我係 Albert Lam 啊，廣東話拼音噶嘛。咁啊寫錯咯。今日師母就話：哎呀，你唔使俾我哋嘅，你要奉獻咧，係得到幫助，你奉獻俾你機構啦。呢個機構個名咧喺呢一度，你寫呢個機構個名啦，咁樣啊，得㗎啦，得㗎。你寫俾佢哋，你唔使俾我哋好開心同你哋一齊咁，即係叫佢唔好奉獻俾我哋，你俾嗰個名。咁佢個姊妹話：翻嚟，跟住又再嚟喎，攞2個信封今次，一個咧就係即係。話阿師母啊，同林師母話呢度呢個奉獻咧，想俾你度，我真係好想俾啲嘢同林牧師啊咁樣，俾個信封俾我哋。咁我師母話唔使啦，你奉獻俾個機構得㗎啦，咁你拱翻轉頭啦咁佢話。嗰個機構我呢個信封就俾個機構㗎啦，你唔使再逼我啦咁樣。我呢張就已經寫另外俾嗰個機構㗎，呢個係俾你哋㗎咁樣咁啊。咁啊就收落去啦，即係佢咁堅持咁樣。咁我哋翻到屋企之後就打開個信封底下咁啊。exactly 就係500蚊，但我咁講嘅意思就係話咧，我啱啱先就係俾嗰個傳道人啊，嗰個牧師啊，佢需要500蚊。咁呢度神又好似我轉下手啊，就轉下手用廣東話講嘅，轉下手啊，神就俾翻你。我就記得哥林多後書有一句説話叫咩咧？神必咧賜俾你哋行善嘅力量啊！即係連行善的力量，神都會俾你。你嘅需要唔使講啦，連行善的力量，神都會俾你。因為咧，佢係信實嘅神，呢個係 apply 喺我哋所有嘅事情嘅上邊，佢只幫助我哋。今日我哋咧知道一件事咧，神的物當咩啊？當歸給神。呢個物咩？呢個物係你嘅嘢，都係你自己，係嘛？睇記住喎，呢個物咩意思啊？係你擁有嘅嘢，一切嘅嘢，同埋你自己，同埋啲世界一切嘅嘢，都係屬於神。我哋將神所當得嘅俾翻佢。一方面係理所當然，另外一方面咧，神係豐富嘅神，我嘅需要神一定會照顧嘅咯。同心禱告，天父，我感謝你，你係信實嘅神，你係慷慨嘅神，主啊，你係豐富嘅神，主啊，你又豐富又慷慨，又慷慨又豐富，因此我哋在你面前就高聲嘅嚟到肯定嘅宣告話：耶和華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主啊，我哋獻上感謝，求你繼續賜福我哋眾弟兄姊妹喺奉獻嘅事情上邊，喺幫助人嘅事情嘅上邊。主要喺投入聖工 invest 聖工上面嘅事情上邊，主要我哋不懈怠、不落後，主要不走差步，主要求你施恩帶領我哋，賜福我哋前面嘅道路。奉主耶穌聖名禱告，阿們。成交俾趙傳道，我哋帶領我哋嘅聖餐。謝主，我哋啱啱聽到林牧師嘅訓勉，我哋做一個好嘅管家，點樣嚟到係即係將我哋嚟到去回應神嘅愛。我哋一個月有一次嘅有機會嚟到去領受呢個聖餐，其實就係讓我哋嚟到紀念主為咗我哋嘅所作嘅一切，所作嘅回應。我哋今日其實已經進入到11月，喺美國嚟到講，我哋11月都係一個感恩嘅季節，感恩嘅季節啊！我哋思想就係話，我哋而家我哋可以有呢個新嘅生命，我哋有一個不一樣嘅生命，其實都係由主俾到我哋嘅恩惠。喺聖經裏邊有唔同嘅章節都提醒我哋要常常嘅嚟到去思想，同埋我哋點樣嚟到去感謝我哋嘅神，有一個感恩嘅心。好似我哋常常熟悉嘅帖撒羅尼迦5章16節至18節，佢叫我哋常常喜樂不住嘅禱告，凡事謝恩，因為這是神在基督耶穌裏向你們所定嘅旨意。弟兄姊妹，凡事謝恩，同埋呢個係神嘅旨意。原來我哋感恩唔係一個選擇題嚟㗎，我哋感恩係應該係要去做。
而呢個係神嘅旨意。以弗所書5章19至20節，當用詩章頌詞靈歌彼此對説，口唱心和咁樣嚟到讚美主。凡事要奉我們主耶穌基督嘅名，常常感謝父神。原來感恩係應該成為我哋嘅生活、我哋嘅生命敬拜生活嘅生命嘅一個常態。我哋係常常有個感恩嘅心。喺舊約聖經裏邊，利未記嚟到係提醒，其實有個感恩祭嘅噃，感恩祭嘅喎。感恩祭嚟到講喺利未記7章，時間我唔會詳，因為我哋嘅時間關係，我唔會詳細嚟到講。感恩祭要做啲乜嘢啊？感恩祭嚟到係要預備啲無酵餅啦，同埋有啲嘅祭物啦，好特別嘅。喺舊約聖經唔同嘅祭，好多嘅祭都話你要嗰個祭司獻咗祭，咁就獻咗祭啦。但係感恩嘅祭就係你獻完嗰時候，同埋佢會講話你一齊嚟到可以食翻啲嘅祭物，呢個好特別嘅，好特別嘅，係一個感恩祭。其實係一個平安祭裏邊嘅甘心奉獻一個祭。今日思想就話點解聖經裏邊嚟到提醒我哋要一個感恩祭咧？其實呢個唔係話你一定必然要做嘅噃，係感恩祭。同埋咁詳細嚟到講話你要點做，同埋講到明你要你嗰日獻完之後咧，你就立即要食噶啦。啲祭物咧，你唔好第二日都可以食嘅咁樣，講得好詳細嘅。你要去做呢樣做呢樣做呢樣嘢，其實提醒翻我哋，原來我哋好似頭先我哋讀嘅聖經，我哋要常常感恩，係咪啊？我哋要去嚟到成為感恩係我哋嘅生活嘅敬拜生活嘅常態。我哋感恩原來唔係淨係掛喺嘴邊啊！我哋係要用行動嚟到去感恩。弟兄姊妹，我哋點樣嚟到感謝神俾到嘅恩典？我哋點樣用行動、身體力行嚟到去感謝主嘅供應、主嘅帶領俾我哋？點解感謝主？我哋可以有一個新嘅生命，同埋感謝主，我哋每一日度過佢都係成為我哋嘅力量，成為我哋嘅山寨，成為我哋避難所。我哋嘅感謝係用啲咩嘅行動？我哋唔單止係掛喺嘴邊，我哋念咗個金句。我哋今日我哋學習聖經，我哋知道我哋點樣嚟到喺金錢或者各方面嚟奉獻，回應神嘅恩典。我哋喺呢個侍奉裏邊點樣嚟到去回應神？將人係帶到去神嘅面前，點樣嚟到去神嘅好信息，嚟到去將呢個福音嚟到去帶俾唔同嘅人。感恩係有行動，我哋唔係坐喺度，我哋唔係嚟到喺後邊。所以今日我哋嚟到聖餐桌前，我哋話 In remembrance of me， 我哋紀念主嘅恩典，紀念主為我哋所作嘅。我哋都用呢個時間嚟到去思想，我哋一方面我哋感謝主，另一方面主啊，我哋求主嚟到去幫助我哋，嚟到話俾我哋聽，我哋點樣嚟到有生命嘅回應，喺行動上邊嘅回應。我哋邀請負責聖餐嘅弟兄姊妹嚟到我哋跟前，嚟到呢個台前，我哋去預備，我哋都用呢個時間嚟到去靜默，嚟到去思想。就係主上嘅神，我哋感謝你，主啊，就係因為你無私嘅大愛，你親自上呢個十字架，為着我哋每一個人流呢個寶血，洗淨我哋嘅罪，讓我哋有一個不一樣嘅生命。我哋獻上感恩，我哋有機會嚟到呢個聖餐桌前，主啊，我哋話要感謝你啊，因為我哋真係不能係靠我哋自己任何嘅力量，或者我哋自己做得幾好嚟到係賺取呢個救恩。
完全都係因為你嘅恩典。主啊，幫助我哋嚟到再次將目光放返喺你嗰度，幫助我哋再次嘅思想你係如何嘅愛我哋，讓我哋知道點樣嚟到係生命上面嘅回應。主啊，多謝你聽我哋祈禱，係奉我主耶穌基督寶貴聖名，阿門。聖餐係為咗基督徒而設，如果你係仲未接受耶穌基督為你嘅個人救主，就請將你個餅同埋杯 pass 俾下一位。我希望你有一日接受耶穌嘅時候，係可以同你一齊領受呢個餅同埋呢個杯。攞咗呢個餅同杯嘅弟兄姊妹一齊嘅站立。當主耶穌被賣嘅那一夜，拿起餅來祝謝了，就擘開同門徒講：呢個係我嘅身體，係為你們捨嘅，你們應當如此行，為嘅係紀念我。我哋一同用感恩嘅心領受呢個餅。飯後亦都照樣拎起個杯講：呢個杯係用我嘅血所立嘅新約，你們每逢喝嘅時候要如此行，為嘅係紀念我。同樣用感恩嘅心領受呢個杯。一齊祈禱。親愛的天父上帝，我哋再次感謝你。感謝你嘅恩典，感謝你嘅大愛。主啊，讓我哋可以一同領受呢個餅、你個杯，喺你嘅國度、你嘅家裏邊，我哋一齊嚟到享用呢個餅同呢個杯，一齊嚟到係紀念主耶穌你嘅厚恩，我哋獻上感謝。主啊，讓我哋繼續與你同行，求主嚟到去繼續帶領我哋每一位走前面嘅道路，讓我哋成為鹽，成為光，將救恩嚟到帶俾我哋弟兄側邊嘅朋友、家人，讓更多人嚟到認識你，亦都幫助我哋更加嘅親近你。榮耀主你嘅名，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我主耶穌基督寶貴嘅聖名，阿門。會眾請坐，我哋一齊嚟到去唱奇異恩典。
齊嚟到為今日嘅獻金嚟禱告。好似百物嘅恩主，我哋喺你面前獻上我哋嘅感謝。感謝你今日透過牧者對我哋再次一個提醒。我係萬物係從你而嚟嘅，主啊！我哋有能力行善，都係因着你自己嘅祝福同埋恩典，我哋獻上感謝。主啊！我哋都喺度特別感謝你啊！幸福小組已經去到最後一週啦，嚟緊呢一個禮拜，而尼泊爾短宣隊亦都係平安去到當地嚟到開展呢個福音嘅工作，而台南短宣隊亦都已經出發咗。我哋真係實在感謝你，讓主恩堂成為呢個宣教嘅教會。主啊，我哋獻上感謝，願你都係幫助我哋，唔單止我哋喺金錢裏面奉獻，更加讓我哋全人奉獻，我哋更多嘅以行動嚟到係回應神你自己嘅愛。願我哋成為福音流通嘅管道，將人帶到你嘅面前，並且每日為你作好嘅見證。感謝你悅納我哋喺你面前嘅奉獻，我哋獻上感謝，奉耶穌基督寶貴嘅聖名祈求 Amen。 會眾請坐。我哋亦都係歡迎弟兄姊妹參加我哋嘅崇拜啦。網上嘅弟兄姊妹，我哋都歡迎你嚇。咁咧每次有敬拜嘅機會都係神嘅恩典。好快嘅時間，我哋嚟到報告一下一啲重要嘅事項，我哋冇接觸過嘅嚇。嗱，記住啦，哈拿姊妹團契呢個禮拜係查經。Convoy 團契咧呢個禮拜今晚咧我哋有聚會嘅，大家弟兄姊妹要留意下啦。11月常青團契咧係會有查經嘅日子咧，就係11月13號星期四朝頭早10點半。記住我哋翻嚟啦，今次翻嚟2號大樓嘅交誼廳。咁咧有希望報名嘅咧就同你哋組長嚟到報名啦。有咩事情嘅，有咩問題嘅，可以聯絡 Erica 姊妹。肢體消息，魏威廉弟兄William 佢嘅父親魏良極於10月24日喺香港因病辭世，享年75歲。願主嘅平安同埋安慰都臨到佢哋一家。咁威廉呢應該係今日係翻咗嚟San Diego噶啦，繼續為佢哋禱告。另外一個消息呢，就係陸浩明弟兄嘅父親陸士坤弟兄喺10月17號喺香港安息主懷，享年係88歲。願主嘅平安同埋安慰都臨到佢哋一家。呢個咧報告咧係今日開始報名咯，大家我哋好感謝神啊！1年1度一個喺教會裏面我比較大型嘅一個聚會啦，咁係數算神嘅恩典嘅。11月22號星期六夜晚5點半咧，我哋先有晚餐嘅，每位收15蚊，12歲以下嘅咧係免費嘅。咁咧截止報名日期係11月16號。嗱，今日咧如果你入嚟嘅時候咧，其實有姊妹弟兄姊妹咧已經擺咗個檔攤咧係接受報名嘅，所以下週你哋咧翻入嚟嘅時候早啲翻嚟，咁咧喺正門嗰度咧，我哋有弟兄姊妹咧幫你報名嘅。咁而你有咩問題嘅，或者你有感動嘅，過去1年咧你經歷咗神嘅恩典，你好想為神做見證，請你咧同 Florence 姊妹嚟到報名，因為咧我哋當晚7點鐘咧，我哋有一個感恩分享會嘅。咁咧今日咧我哋嘅夾頁咧都有呢個 flyer 噶啦。如果大家弟兄姊妹咧你想要嘅邀請朋友嘅，你哋可以去攞啦。但係你哋話我想 email 嘅，或者係用text 嘅，咁其實你哋今個禮拜收到嗰個嘅教會嘅電郵咧，其實已經有一個電子版嘅 attachment 噶啦，所以咧歡迎大家弟兄姊妹好好善用呢啲資源。好，想特別報告一下，咁其實過去都係報告咗2次噶啦，不過咧，聽日就開始咯呢個神學課程。嗱，記住啦，大家弟兄姊妹好想探索一下嘅，究竟上神學係咩回事咧？咁咧呢一個係一個特別嘅課程，咁咧就嚟到我哋呢個嘅教會裏面係 Pacific Theological Seminary 嘅，咁咧就主題係恩典神學。所以咧，聽晚開始噶啦，咁咧記住6點至8點嚟到我哋 Fellowship Hall， 1連3個禮拜嘅，咁呢個課程係免費嘅，希望大家弟兄姊妹咧有心去了解多啲嘅，咁咧爭取呢個把握呢個機會咯。聽晚6點鐘。呢個都報告過㗎啦，咁咧我再唔多講啦。咁另外啦，呢個咧就係下個星期11月9號，咁咧又到我哋每隔2個月嘅
第二個禮拜係咪啊？咁咧就1點鐘至3點45分，我哋又去到 downtown 呢一個嘅教會裏面有一個社區服務嘅弟兄姊妹。如果你有感動嘅，你想報名嘅，請同 Mandy 姊妹聯絡。咁如果你有一啲嘅衣物係新嘅，冇破損嘅。係冇破損，應該係咁講，同埋乾淨嘅咧，咁咧你可以咧係帶翻嚟捐俾呢一個嘅地方嘅有需要嘅人啊嚇。咁咧下個禮拜分工咯喎，點解我咁講咧？嗱，弟兄姊妹有感動嘅報名呢一個嘅社區嘅活動啦。咁但係咧，如果你嗰日喺度嘅，我都呼籲大家啦。咁咧聖誕節好快嚟啦。咁咧今年我哋好感恩喎，粵語堂係負責佈置呢個聖誕樹，咁咧下個星期日完咗聚會，呼籲大家弟兄姊妹啦，我哋眾志成城。如果咧多人嘅話咧，就好快就完成噶啦。係喺大堂嘅門口，即係正門入口處咧，我哋咧係一齊嚟到佈置呢個聖誕樹，好唔好啊？OK， 另外咧就恩愛夫婦營喎，咁咧好感恩啦，我哋都係不斷嘅有呢一個營會嚟緊咧，出年。報告定啦，哇！大家要預定時間啦，係2月14至2月16日。哇！呢個好特別嘅 weekend 啊，唔單止係總統嘅假期啊，更加係呢個 Valentine's Day 嘅情人節啊，so sweet 咁。OK， 好，弟兄姊妹，如果咧你發覺你好 sweet 嘅，你想加多10斤重嘅甜咧？你就報名，或者你覺得我都需要同我自己嘅配偶咧有啲嘅愛火重燃啊！咁咧鼓勵大家弟兄姊妹，因為實在我哋好多弟兄姊妹都有參加過嘅咧，都有好多嘅好大嘅幫助。所以你 mark 低呢個日子，咁咧記住，如果你想報名咧，當然可以呢個 QR code， 但係咧你都可以直接同阿 Nelson 同埋阿 Cindy 嚟到報名或者查詢嘅。咁咧，台南短宣咧已經其實出咗發㗎啦。咁咧，感謝神嗰個嘅籌款嗰個嘅目標已經達到咗。多謝大家弟兄姊妹嘅奉獻同埋嗰個嘅嗰個心啦嚇。我哋都繼續為到我哋嘅短宣隊啦，2個短宣隊咧嚟到祈禱守望嚇。好，另外咧，愛心鞋盒啦，就嚟冇晒㗎啦！大家記住把握時間嚟到係預備呢啲鞋盒，幫助一啲窮困地方啦嘅小朋友可以有聖誕節嗰種嘅喜樂。好，我哋今日嘅報告係去到呢一度，會眾請起立，我哋同眾3一頌，然後請林牧師為到我哋嚟到祝福。低頭讀，但讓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聖靈感動、保守與眷顧，常與眾神嘅兒女同在，從今時直到永遠。阿門。各位前座，主賜福各位。